就坐咗4.500，係冇電視機嘅，但係佢會有一個 speed， 佢位都幾闊下啦。以我160嚟講，仲有好大個㗎。之後你睇下。I just took off from it. 佢哋就冇俾嗰個皮啊，但係你可以要求，所以我老公有要求啦。佢嘅皮係隻專用，機上專用。食過咁多飛機餐係咪？呢個飛機真係最差，真係係冇樣嘢好食，係新媽都係試味嘅算。呢啲食晒，新媽都冇食晒好唔好？食咩啫 ？Strawberry Jam。Strawberry Jam，佢嘅味道係最定少。